本地菜定係進口菜？本地菜，本地菜有啲咩特色啊？新鮮，芫茜定係三色豆？兩樣都唔食，好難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香港婦女中心協會嘅同事 Vivian。婦女都係家庭照顧者啦，咁佢哋都會好關心就係究竟其實買翻嚟嗰啲食物咧，嗰啲食材係邊度嚟嘅咧？買翻嚟嘅嘢係咪安全嘅咧？呢啲都係佢哋好關心嘅問題嚟嘅。匯豐有呢一個即係社區夥伴呢一個計劃，即係同事咧都帶翻去同啲婦女傾啦。咁不如就將平時關心嘅嘢嘗試下去變成一個計劃書，就想透過去認識耕種，係將人同埋大自然土地咧連結翻。好幸運啦，即係3年都係獲得匯豐嘅支持啦。由食農研究社開始啦，咁我哋就培訓咗一班婦女嘅義工啦，咁就進入農場，佢哋學咗一啲基本嘅農務嘅知識啦，又認識咗本地嘅農夫，建立咗個關係。咁第2年咁就係香港好豐收啦，咁將本地農場嘅農作物咁就帶入去社區，帶入去市場。咁去到第3年啦，咁就係香港護老好豐收啦。咁其實就加咗呢一個咧護老嘅元素，去連結翻照顧者同長者個需要咯。聆聽先會真係聽到一啲社區嘅需要。你真係有去聆聽嘅話，其實你會儲咗好多好多唔同嘅社區需要喺自己個袋度嘅。咁其實好多啲橋咧都真係來自啲婦女。其實咧，有時咧，甚至咧調翻轉啊，佢哋好緊張嘅，所以佢都會好留意。喂，係啦，嚟緊會唔會有啲乜嘢基金申請啊？佢哋就一齊搭橋啦。當你掌握咗其實真正嘅社區需要嘅時候，咁其實就再揾一啲合適嘅資源去 match，咁其實就係水到渠成啦。